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姨頻道。今集嘅內容係繼續同大家講車北上去順德嘅歡樂海岸 Plus 行下睇下夜景，然後喺歡樂海岸 Plus 嗰度食咗個火焰鵝，跟住第二日就去到漁人碼頭嗰度行街、影相同埋打卡。好啦，大家一齊出發。我哋晏晝去完長隆森林王國之後，就揸咗大概40零分鐘車呢，就嚟到歡樂海岸 Plus 呢度入住呢間南夕假日酒店。冰箱仲喺度，呢度撳開嘅，都凍嘅。跟住仲有啲洗手間，孕婦露洗手液，都一齊全嘅。匙羹、風筒、淋浴間。乜而家興咁樣㗎？一包包嘅洗頭水、發濕沐浴露。跟住出返嚟，左手邊有個廚房仔，可以洗下嘢。跟住一張雙人床，有拖鞋，有電視機，獨立空調可以較冷暖氣，有梳化可以買美團。跟住出邊就係望住摩天輪嘅景啦。OK 啊，樓下就係歡樂海岸 Plus 嘅街，唔錯唔錯。咁呢間酒店呢，真係勁方便嘅，一落樓下行出嚟就係歡樂海岸 Plus 嗰個美食街啦。入邊可以飲嘢食嘢嘅喎。咁靚啊！我哋嘅摩天輪。哇！咁可能係個飯點時間啦。咁條街呢都唔係太多人，同埋或者平日嘅關係都係唔太多人行，好舒服。喺樖樹後邊睇下。咁歡樂海岸 Plus 呢最吸睛嘅地標呢就係呢個摩天輪啦。呢個摩天輪呢會一路係咁變色嘅，有好多種顏色嘅。都好靚，喺呢度呢，夜晚呢仲有好多燈光嘅，咁令到呢個環境呢影得特別靚啦，同埋地方大，唔會好密質質嘅感覺，好舒服。東造魚塘火鍋。哇，好香！咁我哋就周圍行下，去揾下邊間餐廳食飯啦。咁即係眼花繚亂啊，多到呢都唔知揀邊一間好。食魚生，哇！我哋係咪應該喺度睇一睇我哋係食咩好呢？牛角。冇米粥咯，嗰日嘅。咁我哋一路行到美食街啦，咁就一路喺度揾下，睇下去邊一間餐廳度食飯啦。咁但係周邊呢都好多有燈光嘅位啦，好似俾你我嚟打卡咁啊！都唔知去揾地方食飯好啊，定係話去打咗卡先。同埋講真，我哋一路行一路去揾嘢食嗰陣都差不多係8點幾啦。咁原來呢，好多餐廳都係收9點嘅。咁最尾呢，我哋就揀咗一間食醉鵝嘅餐廳。咁我哋揀食醉鵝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離遠已經俾佢嘅香味呢吸引住，同埋呢一間鋪頭呢係閂10點嘅。咁我哋坐低咗呢，就嗌咗個套餐啦。咁佢就係有呢個
醉鵝嘅。咁後尾我哋就另外再加多雞啊，其他嘢，咁好似當打邊爐咁樣咯。但係呢個真係好好食，好香。鮑魚、花菇，加埋花菇，同埋最緊要就係啲鵝同啲雞一啲都唔韌，好好味，好新鮮。哇，好香啊！嗰陣酒味，因為花雕味嚟㗎嘛。是不是花雕酒啊？大哥，廣東米酒。廣東米酒啊，但是很香啊。咁我哥仔炒緊嗰陣咧，我哋就問佢係咪落花雕酒啦，但係原來唔係落花雕酒，所以啲鵝咁香，原來係落咗米酒。下次煮餸都試下先。魚皮餃，鵝腸加嘅。有冇幫我熬過？有啊，板咗幾下。芋頭、鵝血、萵筍嘅醉鵝，加咗雞，加咗土雞。係啦，跟住我哋order咗加土雞啊，嗰陣好香啊，好味。依家等佢慢火收汁。係啦，好香酒味。呢個完成咗啦。人參包。咁食完個醉鵝之後呢，咁你就過咗隔離嗰間叫做人參老鋪博物館睇下嘢。但係真係估唔到，原來真係一眼望晒。咁一過去用短短嘅10零步嘅路程就可以講解到以前至依家嘅雙皮奶係點樣嘅做法，咁都已經係算好勁嘅啦。咁第二朝呢，我哋就喺酒店嗰度食早餐啦，因為佢係包飯嘅。早餐係啦。咁佢食早餐嘅位置呢，就喺1樓大堂嗰度。咁目測呢，都係好乾淨啦，冇油膩嘅感覺。可以有寵物友好一齊坐嘅喎。哇，好舒服喎！呢度，同埋呢間酒店呢，係好歡迎客人帶埋佢嘅寵物一齊嚟入住嘅。我覺得好良心，真係做得好好。好，有咩食先？有菜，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糯米雞喎。跟住有豬肉燒賣同埋呢個紙皮燒賣，好似叫成湯肉丸嘅麻辣糕、倫教糕，即係我哋嘅白糖糕、山藥粟米，睇咩湯先？唔係喎，粥嚟喎。菜乾豬骨，陣間返嚟睇下就知啦。有湯色，咦有牛啦，我唔酸奶、豆漿、紅茶、橙汁，跟住配料白粥。咁早餐提供嘅嘢食呢，就熱食啊、凍食啊、甜品啊、麵包啊、粥啊嗰啲都有，咁都覺得不過不失啦。牛耳啲 friend 好似變咗樣嘅，燒啦，番茄仔，呢個唔記得咗係咩嚟添，唔知石榴定蘿蔔咧。仲有茄仔喎，仲可以落粉麵。呢個唔知咩嚟嘅，這個是什麼來的？哦，蒸包仔嘅。哦，叉燒包、奶黃包同饅頭仔。有油條喎。陣間嗌先。就係咁多啦。呢個就係我今朝嘅早餐啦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揸咗10零分鐘車就去到漁人碼頭。呢度有啊。雖然漁人碼頭呢係一個夜市，咁
咁但係呢，佢日頭都有一啲 booth 呢喺度賣啲精品啊、手作嘢。咁呢度應該係夜晚靚啲嘅。夜晚靚啲。陣間行出嚟先。係啦。都 OK 嘅，因為話有個石龜喎。有啲你有冇咁嘅技術啦？你有顏色嘅，係咯。麻煩自己上色，說是球形，你就錢買。真係同嗰啲乒乓出嚟。寵物嘢，喵雞肉草，係啊，國潮才是最屌的咩？咁喺海邊呢個長廊嗰度呢，佢都有好幾間嘅餐廳，夜晚應該係會好旺。同埋佢啲餐廳呢嘅裝修都比較有特色嘅。喂，咁搞笑嘅，隻雞係啦，正經店規，吧台可以親嘴，請謹慎在調酒師面前說這酒精度數不行啊！禁止依人把玩挨人。其實依人係咩？挨人外向咯，內向咯。挨人就內向。係啦，上帝套店裏也。嘔親就200，滿600就神送一次。一次你嘔，幫你買。係啊，保護姑娘，貫徹落實。咁搞笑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咗側邊嘅巷仔嗰度啦，咁就係影一啲塗鴉牆。碼頭夜市嘅。之前睇片呢，成日見到呢隻食雪卡嘅貓，今次終於見到真身，真係好開心，可以嚟到打卡。行晒去影相啦，行幾條樓梯。咁我哋行完海邊長廊嗰度呢，咁就去返對面馬路嗰個食品廠嗰度，再行下街。咁喺食品廠呢個左右兩邊呢，都有2個好大型嘅停車場嘅，咁應該呢，就係夜晚就會有好多人揸車嚟呢度影相食飯。都好多。咁喺側邊嘅街裏邊呢，就有餐廳啦，有得食魚皮啊、檸檬茶啊、餐廳啊、點心啊嗰啲都有嘅，同埋有啲鋪仔賣啲精品咁樣。會唔會整啊？係啊，我就想諗。係咯，好得意喎！呢2隻都靚。好使買嘅。你會唔會咩出街咧？我唔會啊，諗唔到點咩。唔係㗎，上嚟大陸好多人而家咁樣，跟住耶咁啊！做網紅。應該我要俾佢咩嗰陣，佢喺度唾罵我。早知琴晚嚟呢間啦，醒唔起啊！好靚。係啊，醒唔起嚟呢間啊！早茶，早茶。早茶晚餐都有好得意㗎。入去早茶。係啊，好得意㗎。係啊，不過3、9點喎。佢哋都用啦，而家咁。咁呢個漁人碼頭呢，其實都行得幾輕鬆嘅，又唔太多人。可能我哋唔係夜晚嚟嘅關係啦，咁日頭行就好輕鬆，好輕輕鬆鬆咁樣可以打到卡。呢度側邊啊！香梨，香梨，邊個香梨，香梨。咁因為嗰日呢，實在太曬啦，咁我哋就是但入咗一間咖啡館嗰度坐低飲杯咖啡唞下啦。但係真係冇諗過，是但入去一間咖啡嗰度，個景都咁靚嘅，真係好超。
好悠閒嘅感覺。着咖啡，呢個普通奶，呢個燕麥奶。呢度日頭都好舒服，依家大約係中午1點零鐘左右。佢呢度應該係夜生活多啲嘅。你見佢啲欄杆嗰度好多啲燈飾，都係 for 夜晚情侶啊，或者係同朋友一齊喺度傾下偈啊，飲下咖啡啊，食下嘢嗰啲咁樣咯。